又來啦！二講 Grab 冇出息，人家一天老是二歲多曉，五時都落閃皮。你要累嘢要問你，混則社會都掉你，還唔抵事，愛夾啲講 sorry。嗱，而家講偏從囂入，窩循囂出，染出生啊，冇家個人壓嘅嘛，講多錯多，千夫人家瘦，跌出人家多。呀，你個水果冇啊，而家喊到連錢，然後而家喊到翻錢，今日搞到一電報紙兜錢。嗱，而家啲醫先燃燒，而家啲流來豐收，早知今日何必當初，一朝得志啊，語無倫次。兩隻人再出貨，越倉越貨，講送外賣嘅人冇出息，講賣唔嘅人冇前途。呀，藝術學出冇講到創過嘅人冇練用啊，起講要係都趁而注重18胎。而買房產200萬日嘅事，人家 Grab 已冇得催你，係冇？所以兩人以前嘅時候演出得來，人家係送外賣俾你喎。嗱，講起來 Grab 司機所以兩人係最辛苦嘅，每日3餐5飽，風吹雨傘，係咪夾半個媽啊？其他連新加坡往嚟買5樓都出嚟罵咖喱冧夫，人家衰衰地都聽下面線啊，而咁講買5樓冇前途。好啦，今日搞到晚上風雨啊，哇！搞到含淚兜吃啊！講方就生路俾佢，冇連淚有卡熱，捱氣無所謂嘅，睇你其他嘢就唔知道啦。嗱，知錯能改，善莫大焉。最後一隻翻車啊，佢一演出嚟兜吃啊，望面啊，日都有放過嘢啊，哼，看到你啊，連貨不出啊！